清遠呢間度假民宿真係超級抵玩，我哋4個人住呢間房型，人均都係200幾蚊。房間就122平方米，有齊大床同埋榻榻米，仲有按摩椅同大長台可以享用，空間感打卡一流。打開個窗簾，成個樹林景色喺眼前，真係好似住咗大自然咁。民宿仲好貼心咁送咗2個浴球俾我哋。呢度最大嘅賣點絕對係房入邊有個超大嘅私人溫泉，一邊望住出面嘅田園景色，一邊就浸住溫泉，超級治癒。想活動下嘅話，呢度設施都好豐富，外面有泳池，又有兒童嘅玩樂區，又有麻雀房，應有盡有，仲包埋早餐。如果夜晚唔想出去食飯嘅話，最正嘅就係可以叫嘢食直接送到房間。我哋今次由深圳出發，就可以直達民宿，超級方便，真係值得嚟體驗一下。